34嘅咩？唔係啊，你嗰個34。係啊，30加4。有。我睇邊？點解個碗邊咁厚啊？唔係你倒落去啊！我咪倒啊啲水啊！倒落呢度飲咯。喺呢度。幫我倒啊！我最驚倒嘅。O K， 隔咗罩佢。仲有啊？我唔會啊。有啊！呢啲由佢啦。係唔得，公平啲。你飲晒啊嘛。佢幾多？你78。願賭服輸啊！呢啲咩大將之風啊！你啲成世做唔到大事。哇！勁啊！咪飲水啊！真係咪飲水啊？會啊嘛？喂。真係冇問題。喂，俾你啊！飲咪啊？飲唔飲？冇飲啊！杯啊！冇飲啊爸！冇飲先咪輸。睇你隻眼紅晒嘅。好難啊！測試太難啦，仲可以更加強勁。下次都係佢落重啲料，係咪咁講先？喂，其實啱啱我哋呢個落咗成支辣椒落去。辣啊！最緊要咧，用脷尖，點解？因為脷尖係夠唔夠百幾克啊？係甜噶嘛？脷係冇對辣。係喎，係冇嘅，所以咧用脷尖嚟咧，因為脷尖係甜嘅。喉嚨啊，係喎，係甜嘅。咁其實係甜，我依家冇嘢啊，冇嘢。不條脷尖頂個喉嚨定啊，冇事啊。